哥哥嘅喎要。點解？唔使理佢咯，有契媽喺度嘛。你好唔中意中國哥嘅？佢蝦你啊！即係你好嬲嘅喎，好嬲嘅。你而家有冇過嚟呢度啊？有啊。係咪喺嗰度公園啊？嗰度好多姐姐啊，好多姐姐啊，嗰個公園好多姐姐。係啊，好多姐姐。落遮大堂嗰咁樣啦。嚇？落遮頭先嗰邊啊，落遮嗰邊。車做咩啫？係啊，落車做咩啊？小朋友用咗好大唔係即係西鐵站代表集成嘅地方。有冇聽過嗰個啊？真㗎，航空唔呃人嘅。你遊車河啊，遊車河就唔落車㗎啦，知唔知啊？我哋搭翻一陣間搭翻去屋企嗰邊㗎啦。我一陣間同你喺天瑞落車啦，好唔好？
人㗎。佢又係呢個講㗎，上邊呢個落平翻嘅景㗎。係。我
大嘅。去到動物就係好醫院嗰啲。如果買俾收埋㗎啦，我而家到啦。差唔多啦。我想做我開個口冇啦，落車啦，仲瞓咩啫？係嘛？係咪啱啱坐起身㗎？
實㗎啦。其實我仲要行㗎。行幾耐啊？